迎收聽心靈文化之跨代心連線，我係主持人Joanne，我係副主持人宇群，一個15歲嘅中學生。咁今日咧，我哋咧就要傾一個咧大家都會遇到嘅一個課題，友情與關係嘅挑戰。呢個咧真係好緊要，因為咧即係友情喺我哋青春期嘅生活裏面咧係一件即係好重要嘅其中一件事嚟嘅。咁其實咧我都好認同㗎，因為咧其實盡管啦，你去到咧我哋長大咗成年人啦，其實友情咧仍然咧喺生活當中咧係一個不可或缺嘅一部分，只係咧每個人生嘅階段當中，友情咧即係友情嗰個模式啊，又或者個挑戰咧都係會唔一樣嘅啫。係啊。即係例如我之前即係可能 Form 1、Form 2咁樣，我而家有 Form 4啦，咁樣咧即係我之前咧就會成日因為啲小事咧，即係可能同啲 friend 鬧交啦，跟住咧，但係不過咧又好快和好噶咯，又會覺得即係友情係好重要咯，但係即係好矛盾咯，咁樣就其實係㗎，因為咧其實咧，當我哋咧長大咗之後啦，或者成年人之後咧嘅友情，雖然咧會少咗一啲咧。即係你哋青春期嗰種咧戲劇化啊，嗰種咧戲劇性啊，但係咧亦都同樣咧會有我哋之間嗰個挑戰咯。即係例如話一啲嘅時間啊、距離啊，甚至乎咧一啲咧價值觀嘅分歧啊。咁樣我哋今日咧就嚟傾下青春期同埋成年後嘅友情有啲乜嘢嘅唔同，同埋我哋又應該點樣去經營呢啲關係咧？咁我哋開始啦。咁我哋咧就先講下咧，我哋先從咧青春期嘅友誼，我哋先講啊。阿妹妹啊，咁你會覺得青春期嘅友誼、青春期嘅友情，咁其實咧係有啲乜嘢特別嘅地方咧？即係我覺得青春期嘅友情咧係好激烈嘅。即係咧係好親密咧，但係即係會好似糖黐豆咁樣啦。但係不過咧就好容易就會即係同一啲小事就同啲 friend 鬧交咁樣咯。比方講就即係例如咧嗱，我 Form 1、Form 2嘅時候咧，就經常同我一個 A 同學咧就鬧交噶啦，好小事噶。我哋咧就可能會。你去廁所你唔預埋我啦，然後跟住之後咧，我啱啱咧我都諗起呢一樣嘢咧，尤其是中學生，小學都唔會嘅。一到中學生咧，啲女同學咧去洗手間咧都要翹住手過去啊，或者拖住手過去，或者上堂嘅話咧都會A 舉手，跟住之後去完即係未翻嚟嘅時候，跟住阿 B 就會舉手話佢。其實夾埋啦，默契中嘅夾埋。係啊，跟住。可能攞飯，你做咩唔叫我同你一齊攞飯啊？而跟住可能你唔等埋我啊，或者可能你同 C 同學你傾咗啲即係可能你哋太 close 啊，或者傾偈啊，然後跟住之後咧，又或者可能你約佢出街，你唔約我出街啊，即係可能啲好少少芝麻豆嘅事咧，都會吵，都可以嘈好耐咯。即係唔係嘈好耐，即係嘈好多次，但係好快就和好噶咯。跟住咧，其實我 Form 1、Form 2嘅時候咧，同佢咧，即係同呢個 A 同學咧鬧交，應該都過8次。我哋係真嘅，我哋係幾乎每一日咧都會喺度鬧交啦。然後跟住之後咧，可能2、3日咧就會鬧一次大交咁樣啦。跟住但係不過我哋到咗呢個 Form 3同 Form 4咧，我哋咧成熟啦，大個啦，咁樣咧。大個啦，跟住咧就會冇咁鬧交咯，就係咯，咪有鬧過一次大交，就鬧咗幾個月，跟住到而家差唔多成年都冇再鬧啦。因為我記得啊，你講嗰一次係你上年生日嘅時候嗰個階段。係啊，我記得。然後跟住咧，媽咪就係咁問。跟住咪同佢好翻啊？你先同佢好翻啊？哎呀，你係咪真係唔會好翻噶？哎呀，點算啊？你快啲同佢話好翻啦！咁啊冇咁誇張，即係我會記得咯，我會記得啊。即係其實我當然了解啦，當然了解你哋呢個年齡層啊，
成日為小事嗌交啦，即係琴日嗌完交，跟住之後今日又糖黐豆，跟住之後但係我哋係可能夜晚又成日嗌交，都唔係好記得我哋係點樣好翻嘅。係亦都會咯。唔記得點樣好翻，或者唔記得點樣樣去嗌交啊，為咩事啊？基本上咧嗌交嗰啲嘢咧，後尾嗌嘅嘢係變晒質噶嘛，都唔係嗰樣嘢。係啊，同埋因為即係可能我哋冇乜記性咧，我哋係會嬲啦，但係嬲下都唔記得自己嬲啲乜鬼。係啦，即係因為太無聊。應該咁講啦。咁咧其實咧呢一類，即係我會覺得又係好寶貴咯。呢一類咧就係咧青春期嗰個階段咧，嗰啲友誼嗰個嘅特點啊。會好注重一啲咧忠誠啦，同埋一啲嘅信任啦，甚至乎咧，好似你剛才頭先所提及啦，哇，會好敏感啊！直情咧見到咧，你同另外一個朋友講多兩句咧，就覺得你講咗啲乜嘢，就好似可能就係問借擦膠啊，借筆咁樣嘅啫。係啦，即係呢度就會突然間變得好敏感咯。同埋咧，即係我覺得有一個位咧，就係我覺得。即係我哋朋友之間嘅關係咧，好容易係因為嗰啲小圈子啊，而變到好複雜。即係可能邊個同邊個 friend 啲啊，跟住邊個搞邊個啊，咁其實我應該企邊啊，我又唔想自己一個人喎，咁咧就會內心亦都有好多嘅小劇場出現。呢個咧，總之咧就係咧，相信咧唔理係幼稚園啊、小學、中學或者大人啦，都會咧遇到咧呢啲同樣嘅問題嚟嘅。咁其實咧呢個咧，其實係因為咧青春期咧，亦都係我哋去建立緊一個自我認同嘅一個階段啦。咁啊，朋友嘅認同咧，其實咧對我哋嚟講咧係特別重要噶。咁所以咧，當咧友情之間咧出現咗一啲問題嘅話，或者出咗一啲狀況咧，就會咧讓我哋咧會感覺到咧好受傷啊。係啊，但係即係有時我都會覺得好攰咯，即係可能要一直維持住呢段關係，但係其實又唔係話好想去維持，因為好攰啦。但係不過咧，又有一個位咧就會覺得，但係如果你唔維持嘅話咧，你就自己一個人啦，跟住就會覺得好孤獨啦，而跟住咁樣嘅，跟住所以咧，我之前我就會係咁，就算唔想特別去維持，都好，我都會去維持。但係而家咧。我就已經係可以，我中意點就點噶啦，係啊，我想維持就維持，唔維持嘅話就唔維持，即係可能會冇咁 friend 都好，但係不過就即係我都會中意而家呢一個階段嘅關係，即係我同我啲朋友。係，咁其實耀群你啱啱咧，你講呢一個嘅過程啦，或者呢一種嘅轉變啦，我會覺得咧係一個咧好好嘅觀察嚟噶。咁其實咧喺青春期嗰個友情咧，實亦都確切咧，佢需要咧，你要投入好多嘅情感啊！但係咧，與此同時咧，亦都提醒咗我哋要學會咧平衡翻咧自己嘅情緒同埋朋友嘅需求咧。我記得咧之前咧，我唔喺前幾集啦，邊一集我唔係好記得啦。咁咧同你咧去提，即係開始去翻 out 過一啲嘅，咦？咁其實咧，你會中意咧同同學之間咧會有一種距離，係啦，有一種距離感喺度，而呢一種距離感咧會讓你咧，你會覺得開心啲、舒服啲嘅。咁亦都係咧，正正咧頭先你所講啦，你會覺得一段關係裡面啊，如果你成日見、成日要係咁 keep 住要維持，咁你內在嘅感受咧，你就會覺得攰咯。就係呢個就係每個人需求唔同，而你可以睇到你想要啲乜嘢，而你因應你想要嗰樣嘢，唔會勉強去自己啊，一定要點樣樣去做咯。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咧，唔單止係一個好好嘅觀察啦，同埋你觀察咗之後，你可以清晰你自己咯，咁樣。咁嚟接落嚟咧，我就會分享一下咧啊，究竟我哋長大之後啦，成年人之後咧，咁我哋之間嘅友情啦，咁其實大人啦，簡單嚟講，大人嘅友情啦，通常咧都會咧隨住一啲嘅時間啦，或者一啲嘅生活嘅階段啊，而去改變嘅。點樣啊？即係其實比如話啊，隨住我哋咧慢慢年齡去增長啦，我哋嘅工作啦，我哋個家庭咧，我哋咧佔嗰個比例咧唔同咗，會用咗咧工作同埋家庭咧就會用咗更加多嘅時間。所以咧，朋友之間咧嗰個聯繫咧，可能就唔會好似咧青春期嘅時候咧咁頻密啦，咁頻繁啊。但係如果係咁樣嘅話，咁你哋嗰啲友情會
關係會變淡咗咩？其實一個好好嘅問題。其實咧，有時候咧，我會發現咧，大人之間嘅友情咧，其實更加多咧係重質不重量咯。即使咧好耐冇見面啦，咁咧，但係咧真正嘅朋友咧，始終咧都係會喺你有需要嘅時候會出現。咁樣你會點樣去維持成年人嘅一啲友情啊？我會覺得會有唔同嘅階段咯。例如話當你出到嚟做嘢，可能咧未結婚，但係咧都仲係仲係單身，但係咧你已經投入咗工作啦。如果喺嗰段時間嚟講咧，相對嚟講咧就會比較都係叫比較多時間嘅。咁樣都係比較多時間，咁多時間咁啊，當然會主動去聯繫啦。OK，咁喺我以前嗰個階段裏面，例如話喺20年前，咁其實咧我哋咧就唔會好似呢家咁會咁流行用WhatsApp 啊信息聯絡咯。咁啊通常都係咧會直接打電話，或者約出嚟見面啊食飯啊咁樣。但係會因為你自己嘅成長唔同啦。咁你會開始，例如話生活階段唔同咗啦，開始結婚啊、生小朋友啊，例如話我個人學習上面，因為其實我喺個人學習上面，我喺20出頭，我已經係每一年都不斷咁樣去學習，用咗好多時間喺個人成長嗰部分咯。咁其實呢個時候就會更加會同本來自己嘅朋友會少咗聯繫咯。咁亦都會讓你去建立咗一啲唔同群組嘅朋友咯。咁慢慢再加上一啲嘅科技啦，咁慢慢咧就會久唔久咧，你就會發個信息俾對方啊，問候啊。咁有啲咧就會咧見面啊，飲咖啡，好似你而家咁飲咖啡，係啦。咁其次咧，咁就係咧，其實珍惜咧每一次嘅見面咯。讓咧大家咧彼此之間呢個互動咧更加有意義啊！咁其實真係聽落嚟，我覺得大人嘅友情就會更加穩定咯，但係即係可能就會少咗啲，即係好似我哋而家青春期嗰啲咧，嘢都要黐埋一齊啊，唔黐埋一齊咧就唔安樂嗰種感覺咯。咁當然啦，咁大人裏面咧，即係如果係成年人嚟講咧，都會相對嚟講係會比較成熟一啲啦，唔需要咧你成日咧黐埋啦、黐住啦 ，OK， 亦都唔會咧出現一啲咧好水蛇春啊嘅一啲嘅信息，會講好多一啲生活嘅小節咯 ，OK，相對嚟講咧亦都會比較少一啲咯。咁反而咧，有多時候咧，人越長大咧，其實咧會變咗咧，人與人之間、朋友之間嗰個情誼咧，咁會喺心中咯。咁當然啦，你都會去視乎一啲唔同嘅群組或者唔同嘅你朋友嗰啲性格嗰啲個性啊。咁有啲咧，你會知道咧，你兩個人之間咧，你係需要不停講嘢、或者不停關心去 update 翻你嘅近況。但係咧，有啲咧就係咧，可能你半年、1年你都唔聯絡一次，但係咧，大家知道咧，大家個情感咧都喺心中咯。而呢一個咧，我覺得並非咧你用次數頻繁度嚟衡量咯，而係大家同大家嘅個性有關。呢樣嘢我明，因為我之前咧就會偏向係我哋呢種青春期有種關係，但係而家咧我就會偏向係好似你哋而家大人嘅呢種關係，即係我而家。我同即係我堆 friend 咧，有啲咧我就係會我哋係唔會點聯絡噶，我哋係即係唔會主動揾對方咯，即係我哋係會可能幾個月、半年左右，跟住就唔知點解突然間咧就會揾對方啦，跟住傾偈咧就可能傾好耐，傾幾粒鐘咁樣，即係連續傾幾粒鐘咁樣啦，跟住喺度有錄音又成咁樣咯，跟住之後咧我就半年揾對方噶啦，跟住可能我哋有時就。對方嘅生日啊、大時大節send 個信息啊，跟住或者可能對方 post story 咁樣，你就會覆下佢啦，跟住之後或者可能即係你覆下我啊，我覆下你咁樣啦，跟住之後又或者可能見大家對方即係都
好平靜，都冇話出 story，跟住又好似失蹤咗咁樣咧，我哋就會問下對方，呢排覺得點啊咁樣，跟住就可能就係簡單咁樣，就唔使話日日都傾偈咯。同埋而家我就係即係之前咧，我就係要好需要朋友嘅，我係日日都要同啲 friend 傾偈嘅。如果我嗰日唔同我啲 friend 傾偈，我會覺得好唔自在嘅。而家咧反而咧，如果日日同啲 friend 傾偈嘅話咧，我會好唔自在，我會想死嘅。真啊！而家我係即係反而咧，你呢間咧，你個空間咧，你反而需要多咗咯。咁就係好，就係成熟咗啲啲啦。OK，唔係啲啲係成熟咗好多噶啦，即係我而家就係即係可能我同我最 friend，即係我最 friend 嗰兩個 friend 咧，咁樣我同佢哋雖然係最 friend，但係我哋唔係日日都會傾偈嗰隻啦。而我覺得我同佢哋兩個咧，都好似一個位咧，就係我哋係都係需要空間嘅，即係我哋三個都係需要空間咁樣啦。即係我哋就唔中意日日係咁喺度傾偈，但係我咧同佢兩個其中一個其中一個 friend 咧，我哋咧係唔會日日傾偈，但係我哋可能會一個禮拜傾一兩次，或者可能咁樣啦，然後或者可能一個月傾一兩次都唔頂咁樣嘅，即係我哋好即係唔會太頻繁咯，但係就會覺得可能喺大家嗰個覺得需要嘅時候就會咯。係啦，但係咧黐線嘅我哋咧傾偈咧，我哋咧就通常咧就 send 錄音嘅。點解咧？因為如果要打字嘅話咧，我哋咧就成日咧都淨係打過一兩條信息嘅啫。因為我哋錄音咧，每次嘅錄音咧好多都係5分鐘，即係可能幾分鐘起跳嘅。我哋係唔知咩事可以講咁多嘢嘅，係我哋要講到係可能 IG 或者 WhatsApp 咧咁樣咧就自動咁停咗，佢哋自己停咗我哋錄音，跟住之後咧我哋就 send 佢就繼續錄嗰隻嚟嘅。跟住我哋每次講完，我哋兩個個口咧都會好攰，就係通常因為攰，跟住我哋咧就 OK 唔好對方啦。其實我覺得好好嘅呢一個咧，我會覺得耀群可以好珍惜，亦都可以好享受呢一個階段咯。因為始終我哋真係會因為我哋嘅生活唔同啦，我哋學校唔同啦，工作唔同啦，或者你周遭唔同，慢慢咧，尤其是咧長大之後咧，亦都會因為個價值觀唔同，而友誼之間咧就會可能會一啲嘅變化咯。OK，咁其實咧最後啦，我哋咧都傾下友誼當中咧，我哋不可避免嘅一啲嘅矛盾啦，同埋一啲嘅修復。阿耀群啊，咁咧其實咧頭先你提及過啦，你都會同你啲朋友去嗌交噶嘛。咁其實你哋係會點樣去解決噶？點樣解決嚟講，就睇下嗰次係咩事先啦。即係可能，因為我啲 friend account 咧就好少話雞嘅。咁樣咧就可能，例如就話你咧就同邊個 friend 咧，我好記得 Form 1嘅時候咧，咁樣我哋咧就有9堂嘅，即係每日返學要上9堂。係啦，咁樣到最後第9堂，即係最尾嗰一堂嘅時間咧，咁樣嗰堂時間其實我哋係做功課，即係俾我哋做功課嘅。咁做完功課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玩 iPad 嘅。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可能我哋就會，可能就算我同我即係嗰位 A 嗰位 friend 咧，我哋相隔就會好遠啦。我哋嘅座位，因為我哋始終都一高一矮啦，佢矮嘅。跟住咧，跟住之後咧，然後我哋咧就會即係可能我就同我隔離位呢個講，跟住佢慢慢傳呢個信息俾 A 同學，或者 A 同學咁慢慢傳個信息俾我，就係話開 A 一作。跟住咧，我哋咧就會用我哋嘅 Apple Pencil 咧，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喺度寫。咁其實你想點㗎？咁樣即係或者嗰啲嘢咁樣，然後跟住之後就 A 一 job 俾對方，然後跟住之後咧就話我其實點㗎？今次呢單嘢，跟住就喺度話咁我下次應該要咁樣做，即係我哋就會喺度係咁喺度狂喺度 A 一 job 俾對方，跟住之後咧可能講好耐，咁我哋放學就會冇事啦。我哋放學咧就可以糖黐豆咁樣咧，就一齊翻屋企㗎啦。即係其實咧有少少咧就係咧。扮冇嘢啦，跟住之後咧扮下咧就真係冇嘢啦，就傾咗另外一個話題，就唔記得咗之前 no 嘅嘢。
我哋會係直接喺 AirDrop 嗰度喺度講話我哋嬲啲乜嘢嘢，跟住下次應該要講清楚。係啦，但係我哋有時我哋就會去廁所講嘅，唔知點解攤牌。去廁所講，跟住可能我哋去嘅時候咧，仲係嬲緊對方嘅，我哋翻到嚟嘅時候已經係拖晒手啊，翹晒手啊，即係攤牌。其實咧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咧好好嘅例子啦。咁其實咧喺我哋咧嘅友誼當中啦，出現矛盾，有好多時候咧都係因為咧我哋自己咧，我哋內在嗰個期待投射到對方身上面嘅咋。咁而咧，但係咧有多時咧就冇好好去表達清楚啦。係啊，即係其實我覺得，即係冷靜咗就會覺得自己係太過敏感咯，就可能就係當好重要嘅嗰單嘢，但係其實係可能真係過度敏感咯，所以就係form 1嘅時候咧，咁樣我哋兩個鬧交咧就唔知點解我哋咧就會唱到全世界都知道咁樣嘅，跟住。唔知咩，唔知嗰排興啲咩啦，跟住我哋就會個全世界都知道啦。跟住頭嗰幾次咧，咁好多人都會擔心嘅，無論係老師啦、同學咧都會擔心，啲老師咧都會嚟問我哋，唉鬧交啊點算啊嗰啲嘅。跟住但係到越嚟越多啦，跟住就話你哋又鬧交啦，跟住之後咧可能嗰一陣又和好啦，唉你哋真係真係唔明你哋啦。係啦，因為其實人與人之間咧都會有佢哋嘅相處。嗰個模式啊喺度，咁咧但係咧頭先你講到啦，就係你哋咧會定時咁樣咧去表達清楚啦。不管你哋咧係用手機啦，還是係入去廁所當面去講清楚都好。但係咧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咧好好嘅一個方法，同你哋兩個之間嘅一啲嘅處理方式啦，而唔係咧有好多咧一啲嘅誤會啦，或者一啲嘅爭吵啦，咁基本咧就冇好好咁講清楚。相對嚟講咧，成年人啊，大人之後佢嘅友情矛盾會喺邊度咧？我哋通常咧就需要咧更加多嘅溝通同埋更加多嘅耐心咯。例如話，我哋咧要嘗試咧去企喺對方嗰個立場啦，去思考，然後咧我哋咧就要咧好好坦誠翻，表達翻我哋自己嘅感受。其實都啱嘅，但係咁如果對方唔想修復點算？咁其實呢個亦都係呢一個可能性其中之一咯。咁其實咧有時候咧會覺得咧，一段關係裏面咧唔一定咧要長期去保持嘅。OK，咁當然啦，保持到就保持啦。OK，但係咧有時咧有啲關係有啲嘅友情嘅結束咧，亦都唔代表係失敗咯，而係呢兩個人咧可能咧喺走到一啲唔同嘅道路上面。而呢一個咧，我哋咧亦都需要咧去學習，同埋亦都需要咧去接受。咁其實可能只不過係即係永遠係冇長久嘅。OK， 我意思係指唔係一定要每一樣嘢咧，一定要叫做一定要行到最後咯。咁其實真係喺某一段關係裏面，你哋要揾一個你哋去舒服。你哋會覺得適合對方咯，所以咧最重要咧就係要願意去溝通，然後去尊重對方嘅選擇。係啊，咁其實咧我哋咧良好之間嘅友情咧，其實咧需要雙方嘅努力啦，亦都咧需要咧雙方嘅包容啦，同埋一啲嘅界限啦。有時候咧，暫時嚟講咧，大家咧佢冇接觸冇溝通咧，有時候咧亦都係咧，與此同時，可能咧亦都係個 moment 裏面，大家需要一啲嘅空間。咁而呢一種空間咧，亦都係兩人之間嘅默契，即係我覺得係兩人之間嘅一啲嘅默契咯。咁所以啦，咁我哋咧今日咧，我哋主要啦，我哋個核心啦，我哋咧就會咧講到咗一啲咧，就係友情之間嘅關係嘅挑戰啦。咁玉群亦都講咗一啲咧青春期嘅友誼啦，咁我亦都分享咗一啲大人我哋長大咗之後我哋嘅關係嘅經營啦。咁接落嚟啦，咁我哋咧就會咧嚟回應一下咧，有啲人就會問到一啲問題啦。咁我嘅朋友咧總係咧讓我咧覺得壓力好大，但係咧我又唔想失去呢一段友情喎，咁點算啊？其實我覺得咧，可以問下自己，即係你呢段關係入面咧，你係咪健康咯？即係
係可以咁樣講，即係如果你一個人，即係唔好計你係咩人啊，即係你係朋友又好啊，咩嘢人都好啦，總之即係佢會俾到壓力你咧，會令到你唔舒服，你唔想同嗰個人相處，或者你同嗰個人相處咧，你成日都會覺得好敏感嘅話咧，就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去維持咯，即係即係你可能你同嗰個人嘅緣分啊、頻率啊嗰啲完全都即係唔係話好啱，或者磁場都唔係好啱咁樣啦。然後即係我覺得可能你呢個人你退出咗之後咧，你可能你之後就會遇到一個更加適合、更加啱嘅一個人咯。咁其實咧，健康嘅友誼咧，或者健康嘅關係，係應該咧會讓你感覺到咧，你係感覺到會支持同埋開心嘅，而唔係感覺到有負擔咯。如果你願意嘅話，你可以試住同對方講，試住同對方坦白、坦誠咁樣溝通，去講翻你個感受咯。係啊，即係你要坦白同對方講係。即係好緊要咯，但係如果即係改變唔到嘅話，咁我哋就要學識放手、放開所有，咁樣咧就會去揾一個更加健康、更加令到你舒服嘅一段關係。好好啊，咁樣。咁其實咧，友情之間咧係需要咧雙向嘅努力咯。咁如果對方咧冇辦法尊重你嘅感受，即係你同對方表達咗之後，而對方咧冇辦法去尊重你嘅感受，咁樣咧可能咧選擇放手咧，亦都係一種咧成長。咁啊，正如頭先所提及到噶啦，有時候咧一段關係咧嘅結束，其實結束定暫停咧，冇人講，即係冇人講實嘅。咁有多時候，有一啲嘅關係可能中間咧，稍為暫緩一下或者休息一下咧。咁其實咧，亦都可能係大家嘅成長之一咯。咁我哋今日咧就傾咗啦，青春期同埋成年人之間咧嘅友情挑戰啦。我哋發現到咧每個階段咧都會有咧佢自己嘅特點嘅，有優點亦都有缺點啦。但係咧友誼嘅核心咧，友情嘅核心咧，始終咧都係咧支持同埋理解咯。係啊，我覺得即係最重要嘅係珍惜嗰啲即係真正關心你嘅人咯，跟住同埋你要學識即係喺友情中係成長咯。係啊。咁咧，如果咧你中意咧呢一集嘅內容嘅話咧，咁記得咧訂閱我哋嘅心靈文化，咁亦都歡迎咧留言話俾我哋聽，分享俾我哋聽有關於你嘅友情故事。下一集咧，我就會傾下如何找出自己嘅熱情同埋目標，大家繼續記住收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